大會預計有12000個人出席咗我哋嘅罷課大集會。我哋今日走出嚟罷課，已經係退無可退，我哋冇嘢可以再輸。大家坐喺度，係為咗整整一代人嘅將來，為咗整整一代人同埋下一代人嘅公民權利，所以我哋聚集喺呢度。我睇唔到有咩唔值得。我哋係獨立嘅個體，亦都係一個整體。面對共同嘅命運，我哋係一個整體。香港其實真係病危，我哋唔可以再將佢擺喺個隔離病房入邊，因為如果我哋唔去正視呢個問題嘅話，始終呢個問題會擴散開去。而最後，抗疫反篩選，抗疫反篩選，我哋香港人已經唔再係香港嘅過客，我哋香港人已經唔再係一堆難民，我哋香港人係要做香港嘅主人，我哋香港人係要決定自己嘅命運。香港我主場，香港我主場，人大不代表我，人大不代表我。我哋絕對唔會認命，因為我哋一定要重奪未來，自主命運。